大家好啊，郭靖啊，前段時間比較忙，多啲嘢做，今日有時間同你大家影下華潤人行公園4季1期嘅租盤，今日有3套可以睇。嗱，首先我哋睇呢套係6樓嘅3房2個廁所，90平方，南向。首先入到嚟有個廚房，租過一次嘅，清潔都搞好晒，好企理。餐台、梳化、細細嘅電視，前面呢係望一間幼稚園。跟住我哋睇返入邊3個房2個廁所嘅。首先第一間客房，冷氣都有嘅，係有部中央冷氣，所以係有冷氣嘅。呢個就係公廁所，有個浴霸我哋平時可以吹暖風。2個廁所都有，呢間係最細間房，暫時業主冇放床，到時你哋可以放雜物都可以。呢個呢就主人房嗰個套。而家我哋睇第二套，都係一樣6樓，間隔係差唔多嘅，不過會加大啲，105平方。入門口餐台、廚房都係交樓標準啊！發展商呢間屋啲嘢會靚啲，電視會大啲，跟住對個標唔同嘅，呢個係4座。下面有個兒童公園，唔對幼稚園嘅。咁你睇返房間，嘅話，第一個細房啦，衣櫃、床、冷氣都有齊㗎喇。跟住呢，公共廁所全部都係本身嘅交樓標準，冇乜太大變動。佢最細呢間房嘅話呢，冷氣同埋床都會有。我哋睇返主人房，佢凹咗個位落去嘅，可以放衣櫃。跟住呢個廁所咯，睇返主人房，標準冷氣，有幅畫。跟住我哋睇下另外一套。我哋大陸橫廳嘅戶型再大啲嘅4房，今日最後一套19樓4房119平方，家私唔係好齊全嘅，你自己可以加嘢。入門口呢，我哋首先見到一個好大嘅廳，佢飯廳同埋客廳係連埋一齊嘅。餐台最細一間房，都租過一次嘅。跟住呢度有間玻璃嘅房。然後呢邊係廚房，一樣啦，發展商交樓標準，白色梳化。呢個方位係朝西邊位，一個好大嘅露台。呢度係7棟，樓下係泳池，而家有開。保鏢同頭先嗰2套係唔同嘅。跟住我哋睇埋另外2間房，一個客廁，乾濕分離，馬桶、坐廁。另外一間房都冇床嘅，呢間屋4間房都冇床，你哋可以自己買自己想要嘅嘢，或者你有咩需求都可以同業主傾下嘅。跟住睇埋最後廁所啦，主人房嗰個。淋浴呢邊都有嘅，咁基本上今日3套盤睇晒啦。而家還有呢3套可以睇，
有咩興趣想了解嘅話，揾我。